大家好啊，咁啊歡迎繼續收睇喎，希望未訂閱朋友幫我訂閱啦 ，share 同啲朋友分享下啦。今日揾你一隻咧 Unisinading 嘅 Flag X 啊嘅一隻特別版同大家介紹一下。咁啊其實 Flag X 咧咁啊之前都介紹過啊，咁今日揾你呢隻咧就係一個日本嘅又係嗰間啊 Yoshida 嘅特別版，真係好嘢啊呢間嘢，真係要讚一讚佢。即係咧我覺得日本人又好嘢啦，即係佢好願意接受新事物啦，好願意去買呢啲咁樣嘅手錶啊，雖然都係時到攤攤腰。咁啊香港咧。即係咁講啦，呢間嘢亦都實力雄厚啦。你同咁多廠牌都可以 crossover 出呢錶，應該係賣到嘅。如果賣唔到咧，冇可能咁樣成日咁樣出嘅嚇。雖然每一個樣唔係話做好多，100幾廿隻、幾廿隻。咁今日呢隻咧就50隻嘅，但係如果唔得就無以為繼啦。肯定已經到香港嘅真係難啊！香港有時啲朋友買錶咧，我覺得佢對工藝嘅欣賞啊、複雜功能或者都唔係話太過中意，同埋太過追逐個品牌啊！即係品牌啊，係人都中意，即係當然喺品牌決定命運係事實嘅，決定咗金錢嘅命運。但係係咪其他錶即係冇人欣賞嘅時候就好備受冷落，有人欣賞就即刻靚晒咧？好似以前我還記得嗰啲 Epson 嗰啲，其實唔係好貴嘅咋，嗰啲錶冇乜人想玩，一唔得就一唔係話唔得嘅，其實佢不嬲都 OK 嘅啲嘢，即係以前嗰啲錶同而家又有幾大分別啫。一有人玩就覺得嗰啲係好神，或者可能金錢價值佢覺得係好想去購買啦，即係有個金錢嘅附加價值啦嚇。咁你其他錶買隻雅典買支拍，佢咁其實做好多複雜錶，但係即係呢啲人覺得呢啲品牌，都興唔起、hit 唔起，或者買二手輸好多喎，咁即係佢就係會諗呢啲嘢咯。咁日本嗰啲真係真正嘅錶迷、真 fans 真係真金白銀去買咁我就執佢二攤嘅啫。其實咁我都係二手買啦，因為真金白銀一手買咧就真係非常之貴。咁講翻呢隻錶先啦，咁呢日咧限量即係得50隻嘅 Yoshida 特別版啦，就同之前嗰啲 Titan 殼啊、Ceramic 殼咧就唔同啦。嗱呢隻咧係一隻 Carbon殼嚟嘅，咁啊一個碳纖維嘅錶殼啦，塊面咧都係藍色嘅，呢個就唔係黑色嘅嚇。咁一個飛行卡羅素，咁啊如果大家想玩下呢一類型咁嘅手錶咧，咁其實佢都算係幾抵㗎，唔貴嘅。初出嗰啲 Flag 咧，唔係 X 嗰隻咧就冇錶冠嘅，大隻啲嘅，嗰啲哇喐下，如果你貴金屬成嚿水啊，咁啊普通嗰啲都。即係喐都幾廿萬、大幾十萬㗎啦，咁啊唔係咁容易 afford 得嚟啊！可能好多朋友即係唔係咁多機會接觸得到啊嚇。咁呢啲咧個定價咧就相對於親民好多，咁啊可能廿萬出頭咁上下已經有20萬左右已經有㗎啦。咁啊二手啊再折讓都一大截，咁其實咧都幾有競爭力㗎。因為呢一隻錶咧，如果你同隻Tag 嘅陀飛輪嚟比啦，咁啊 Tag 嗰隻真係陀飛輪啦，呢隻係卡羅素嚟嘅。咁嗰隻 Chrono 啦，當然大家唔同類型嘅嘢啦。咁其實都係唔係爭好遠錢嘅啫，即係二手。可能爭幾萬嘅啫，其實都係嚇。咁呢個錶話點睇時間嘅咧？咁其實就佢話冇龍頭冇指針顯示啦，但係呢隻 X 有龍頭啦。咁其實就冇話指針嘅。咁點睇咧？呢隻錶依家咧就係11:30左右啦，大約嚇。因為咧佢嗰個機械嘅支架咧就即係其實一路行一路喐嘅隻錶嗱，開俾大家睇下。咁一路行咧就一路喐嘅。頭先呢度遮住咗啦，嗱咁啊11:45就係咁樣睇啦嚇，咁其實都係算係有指針嘅，不過就係個機械嘅一部分啦，同埋好粗碌好大支嘅。咁啊今日咧就介紹呢一隻錶，咁就唔係得一隻咁簡單嘅，因為同一時間咧我再揾多一隻，咁呢一隻咧亦都係 Flag X 啊，咁揾呢一隻咧就唔係一個 limited 嚟嘅，一個恆常版本 Rose Gold 嘅版本，咁呢隻錶我都幾喜我戴咗幾日，咁咧 Rose Gold 嘅版本咧加呢個Titanium 嘅，咁啊其實 exactly 咧都係差唔多嘅嘢嚟嘅啫嚇，咁啊跟一個你可以話個慳皮又好點都好啦，咁個底蓋就 Titan 嘅，咁啊個 buckle 亦都係啦，得呢嚿嘢咧係金嘅啫，呢個嘢都係 Titan 嘅，不過咧個定價咧就唔係話真係爭好遠錢嘅啫，同頭先嗰個即係定價即係嗰啲都廿幾嘅，即係廿頭啦。咁呢啲係30萬左右啦。咁啊爭10萬8萬啦，都冇話爭少嘅，爭10萬8萬。不過咧二手市場咧就都係少見嘅。咁呢個款咧，我相信喺雅典嚟講咧都，因為我都見過有幾個錶有戴過，其實我相信都算係幾受歡迎、幾賣得嘅錶啦。咁其實大家諗下，咁呢啲廿零萬或者30萬，咁雅典唔會冇折啦，唔使專門店形式啦。不過而家有時睇翻啲錶咧，即係我即係自己有少少感觸啦，即係我自己都好多嘢做，冇話得閒咧。我成日睇就睇啲即係點講咧，
睇下外地嘅二手市場嗰啲，我會留意下嘅。全新一手錶咧，我就好少留意嘅。其實就啱啱咧拍片嘅今日咧，我就經過咧，見到咧，哇！原來依家好多錶咧，即係咁啱有少少時間咧，經過望到好多錶咧，哇！以前所講得專門店有嘅錶，原來而家錶店都有，咁始終都抵，即係 IWC 我今日見到，哇！咁可能都抵唔住頸啦。今日見到嗰啲陶瓷白色嗰啲，哇！之前又話專門店有，咁又話冇得借，又話要點樣落訂先至攞。咁依家連 Perpetual 都有，咁初嗰啲錶係我知係要俾日價，咁依家鋪頭有啊，唔使講嘢啦，一定有折添啦，係嘛？所以難怪點解嗰啲二手價咧瀡得咁緊要。咁啊呢啲錶就不嬲都係有折㗎啦，肯定都佢個配對咧都係真正嘅用家玩家啦。咁你問我二手市場，你又唔好講啦。咁如果見到有其實平嘅抵用抵玩嘅，其實我覺得都不過咧，即係如果純粹用個做工佢嘅技術去迎合翻呢個價錢，其實就唔係貴嘅，其實真係對得住你有突㗎啦嚇。不過好多朋友都會喺個 value 度行先，咁就冇辦法啦。今日咧就介紹一對啊 Unisinati 嘅 Flat X 啊，左邊呢隻咧就 Yoshida 嘅特別版，咁就限量50隻嘅啫。右邊呢隻就 Rose Gold 嘅，咁啊 Unlimited 嚟嘅，咁啊多謝大家收睇。